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中山快活人阿 Fat，又係 Ada。今日咧我哋過嚟拍二手追擊，但係咧就係一個在售嘅一手盤裏邊咯。係啦，咁咧好多朋友都話啦，嗱，迪興嘅呢啲項目咧係真係靚嘅，尤其是德寶怡嗰個層高咁正，3115噶嘛。係。咁但係嚟嚟去去口價咧會有啲高喎，即係跌極都仲係萬幾嘅。係啊，因為又冇裝修咧。係啦，冇批嘅。而家講緊最平都要12000起步喎。冇錯，嗱咁講真咧，你指望發展商咧同你講到1萬樓下咧，呢個盤真係唔使望噶啦。但係二手有一套喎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就揾到套好勁嘅二手，講緊係8900蚊一方嘅啫。冇錯。咁我哋唔好講咁多啦，嗱臨上樓睇睇。嗱，咁上樓睇睇啦，128方咧入門咧呢個位置，你見到嗰個長長嘅條走廊。同埋呢個入戶花園呢個位置係可以改造嘅。嗱，參照翻發展商個樣板房設計啦嚇，咁呢度揼晒佢咧，封翻個窗咧，哇！呢個廳 OK 啊，變咗 L 型嘅大廳，係即係覺得係哇128方咁大個廳嘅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而且咧呢個咧真係好涼爽啊！你睇下嗱，南北對流嘅單位，我而家企喺度，哇！舒服啊！成陣風吹晒啲頭髮都飄飄下。嗱，其實咧你睇落去個廚房好似好細，其實唔細㗎。嗱，樣板間係冇改過啫，但係咧佢都係夠用嘅。係啦，咁亦都有另一種做法咧，呢中間埲牆可以完全揼晒佢嘅，所以話你嘅生活陽台同埋廚房咧可以完全變晒一個大嘅廚房。咁啊，你見到非常之通風啊，砰砰聲啊。係啦，嗱，咁係一個矮樓層啦。雖然你話望出去咧個視線就唔係話好開揚，可以望得好遠嗰種喎。但係因為呢度個樓距好急，係，同埋佢本身咧唔係嗰啲30-40層嘅高層啊，咁所以咧相對嚟講咧個採光度 OK 嘅。依家3樓啫。係啊，同埋其實佢啲綠植咧亦都係種得幾靚，係真嘅。係。嗱，其實咧間屋咧我哋就唔再同大家仔細去睇啦，因為都附咗一個戶型圖啦。咁其實睇開德寶怡高嘅人咧，都應該心中就好知道其實個戶型係點樣樣啦。咁因為咧始終都係筍嘢啊嘛。嗱，呢度再講多次，而家發展商賣緊呢一個面積段幾錢？特價單位嘅情況下，都係講緊12000幾起，而且個位置冇呢度咁好嘅，因為依家啲貨係路邊嘅。係啦。咁跟住咧，嗱呢一度咧，我哋呢棟貨咧好明顯啦，就係望翻住個內園啦。咁反正講緊8900蚊一方，即係話講緊總價114萬嘅啫。係啦，有興趣執筍嘢要盡快。冇錯啦，咁我哋只能夠確保咧，盡快剪片就盡快上片，上片嗰刻咧個單位仲喺度嘅。咁至於如果耐咗咧，就真係冇辦法啦。嗱，觀眾朋友有興趣嘅想執筍嘢嘅，記得打電話俾我 ，Fat，我電話係93889252。係啦，亦都咧快啲加我哋微信嗱，我哋有一鏡到底嘅樣板房嘅參照嘅。咁你話買咗個單位唔知點裝修咧，我哋可以完完全全俾翻你。冇錯啦。咁咧嗱，最後咧提提大家啦，如果未 follow 開我哋中山快活人頻道嘅，記得咧撳翻個鐘仔 follow 翻。咁我哋一有咧新盤咧就即刻可以彈俾你嘅。咁同埋咧都可以大家幫忙，可以多啲留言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嘅。係啦。咁我哋今集嘅二手追擊咧就到呢度咯喎，同大家講聲拜拜。